好啦，今日咧我哋講翻點樣煎嗰隻好圓好圓嘅雞蛋先。好啦，咁講翻有啲咩要準備咧？好快啫。首先對煎嘅筷子咧，最緊要係尖嘅一隻雞蛋啦，當然要有油啦，同埋一個碗仔我哋打落去嘅，同埋一隻碟。OK，跟住最後咧就係一定要有呢個煎 pan 啦。呢個係佢哋話俗稱煎蛋神器。OK，好啦，而家點做咧？首先，OK。隻蛋咧一定要打落台嘅，千祈唔好打落個碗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啲蛋殼就會跌落隻碗度噶啦。好啦，當呢個步驟完咗之後咧，我哋過嚟呢邊啦。OK，好啦，而家第二個步驟咧，就要將啲油咧倒落呢隻鑊度，少少就得噶啦。不過咧要啷晒成隻鑊嘅。好啦，咁當然啦要。成隻鑊黐晒油咁就最好啦。呢隻蛋咧唔難煎嘅，但係咧其實要花好長時間，所以咧呢個時間裏邊咧，我哋計下用幾耐。好啦，就咁咧，差唔多成隻鑊咧都鋪滿晒油就得㗎啦。一定要啷勻，最緊要啲邊位。好啦 ，OK， 跟住咧就擺蛋落去啦，仲有少少穿窿。OK， 擺落去咧點樣隻蛋喺正中間咧就要對位嘅。到而家為止咧都係仲未開火嘅。好啦，倒落去先。好啦，倒晒落去之後咧，隻蛋咧盡量要喺中間。咁你又慢慢對，慢慢對，對到你啱為止。OK， 好啦，大約係咁樣啦。啱咧就唔好喐佢啦。擺定就得㗎啦。OK， 好。我呢個爐唔平嘅，所以咧佢會垂翻落去。如果呢個爐平嘅話咧，就唔使搞咁耐。OK， 好。嗱，而家喺中間啦，都唔係好中間。OK， 好。跟住咧就開火啦。全程咧要係好慢、好慢、好慢火。慢到咧係慢慢 warm 熱佢就得㗎啦，因為咧如果你太快嘅話咧，佢會起泡，同埋隻蛋咧會爆㗎，咁就唔靚啦。一路咁樣煎住就得㗎啦，始終都係唔喺中間。佢比較奄尖嘅，我一定要好中間、好中間先得。嗱，而家好中間啦。OK， 咁就其實個過程就完㗎啦，一路等到佢變白變勝就得㗎啦。見到啲白色啦，其實要定型㗎啦，就唔好喐佢啦。記得係最慢嘅火，等佢慢慢熟就得㗎啦。記住最後係有隻煎筷子嘅，隻煎筷子一陣講俾你聽有乜用，好緊要嘅隻煎筷子。呢個過程就冇嘢做，得個等字。但係冇乜時間嘅就唔好搞呢個啦，因為都幾長時間嘅煎一隻蛋。嗱，咁就煎咗5分鐘啦。好啦，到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試下搖一搖佢。嗱，如果好似而家咁樣咧，完全冇黐底嘅，咁咧就唔使用筷子噶啦。有黐底嘅咧，就可以煎筷子喺側邊撩下佢，淨係撩邊就得噶啦。OK， 隻蛋其實已經 OK 噶啦。好，我哋將個鐘攞過嚟先。OK， 隻蛋一齊落去。好啦，咁點樣落咧？兩個方法，一個咧就咁倒落去，另一個方法咧就係咧
跟隻筷子晾一晾佢。好，最好就咁倒落去就得㗎啦。咁就已經完成㗎啦。好，呢一隻咧就係完美嘅煎蛋啦。多謝。